Hi everybody, this is Dr. Adrian Low. I'm a clinical psychologist and I'm also the president of the Hong Kong Association of Psychology. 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劉英健博士，我係一位心理學家，我亦都係心理學協會嘅主席。咁作為一個子女啦，即係有陣時爹哋媽咪啊，尤其是喺一個嘅亞洲嘅情況裏面咧，父母咧，哇，即係好想幫啲子女計劃晒所有嘢，包括佢將來嘅職業啊，所有嘢係咪？咁當然佢哋係出於愛心嘅，我哋無可否認係咪？但係佢有陣時咧 over 咗，讓到佢幫我安排咗呢個做醫生啊，雖然佢哋自己醫生佢哋自己中意咧，但係我唔中意啊嘛，咁點算咧？咁我就建議咧，作為一個心理學家咧，我哋係絕對咧需要同爸爸媽媽去坦誠咁樣去同佢哋溝通嘅。咁當然我哋溝通嘅時候，我哋都有啲技巧啦，我哋唔係即刻話我唔做醫生係咪？我哋首先咧，我哋係要appreciate 翻爸爸媽媽佢幫我哋嘅計劃嘅，譬如佢幫我哋計劃要有一個。我諗個出發點，佢係希望我哋係有一個嘅穩定嘅工作啊嘛。咁我哋可以 appreciate 翻爹哋媽咪佢哋幫我哋去有咁樣嘅計劃。但係同樣時間咧，都需要同爹哋媽咪咧去講翻你哋個價值觀、你嘅立場。但係我真係對醫生呢個職業咧，真係冇興趣。我嘅 passion 唔係喺呢一度，我 passion 係喺音樂，係喺演藝嗰方面嘅，係啦。咁就讓到爸爸媽媽一方面咧，佢感受到你係appreciate 緊佢啦；第二方面，佢都開始掌握到你嘅 passion 唔係喺嗰度，喺另外一方面嘅。咁讓到一齊去探索其他一啲嘅方案，係啦。咁如果你嘅創傷係真係好嚴重嘅話咧，都建議大家咧，或者你覺得都係好唔開心啊，冇失去咗好多希望啊、盼望啊，咁又咧要打呢個 SPS 呢個電話，咁個電話咧就係2382000023820000。